喺越南冇包兜㗎，我兄弟姊妹多嘛，我唔使包春卷，我家姐全部我家姐啊、阿嫂嗰啲就嘅。我嚟到香港望一次就識包喎。我請好多越南人都係咯，講起即教起就識㗎，可能天生咯。 越南菜咧，川魚油最緊要㗎。第一支咧就係你要落水先，跟住你啊落調料，一定要落葱，一邊倒一邊撩啲糖漿咁混咗佢先。切青檸。 個殼擺低入邊等香啲，唔使抌。唔係啊，個皮啊，係啦。落蒜蓉、辣椒，哇！唔好搭到成3都係啊仔。酸咗少少。係啦，我哋食菜都點嘅，不如我哋食白醬冬菜又點，肉又點。 蒸魚、煎魚、燒魚都掂。如果唔食都得咧，冇味啦。唔轉啊，唔轉外人㗎。好重要㗎呢個。教個仔啊，100% 教佢嘅。我好細個就已經知道我遲啲係要做飲食業㗎。我好細個就已經知，15、16歲即係讀唔成書，所謂學到一技傍身。 我個朋友做大廚啊，佢叫我開，我其實唔識煮㗎。不過經佢開做下，見到佢咁做，我咪跟佢咁做咯，冇人教我㗎。我9兄弟姊妹我唔使煮飯㗎。不過我屋企我老豆煮嘢好叻，我家姐煮嘢好叻㗎，可能有遺傳㗎，我又中意食。 新嘢食啊！啲雞好滑，冬咗唔滑嘅，因為我生炒嘅。邊個賣我隻膏蟹啊？我2隻膏蟹房啊嘛，膏蟹炒川子啊嘛，邊個攞咗我隻買啊？哇！我都識炒。解釋咗啦。解咩？鏈入去炒啦，解肉蟹唔入鏈，肉蟹食嘅最緊要食個嚿膏啫嘛。咁一隻膏蟹一隻肉晒咯，好難炒噶，一隻公一隻乸撈埋咗佢點炒啊，大佬？執埋幾膏入去啊，仔。係嘛？我唔叫你反下邊黑掹掹㗎，話咗又唔聽。係咪下邊燶啊？
講個細節叫你返咧，仲不如你就時候婆啊，我跟你打工啊！唔係啊，唔使整冇用啊，仔啊，嗱嗱聲先咪食啊，霉噶啦，燶都係燶噶啦，你點化妝都冇用嘅，扭都係扭，40歲都係40歲。你話我話你我好開心啊，一啲都唔開心。你話普通客㗎，18蚊啊，嗰啲20蚊我冇問題。人哋一張台幾千銀啊，你知唔知啊？仲有啊，一個客拉一個客㗎。好食喎！佢雖然個面係個窿地啫嘛，其實脆卜卜噶嘛，面都係 OK 㗎。係啊 ，OK 唔係啊，如果我叫佢個板嗰陣時仲靚金色嘅。因為大家辛苦啦。唔係，我覺得最緊要其實都係打單嗰度問題啦，同埋真係冇乜溝通啊有陣時。咁咁啱又有個客食得賣埋嘅，跟住佢哋後尾攞隻蟹嚟，我都唔知嗰隻肉蟹嚟㗎。你唔講我哋都唔知啊，都係諗住留翻俾你㗎。我第一次嚟睇間鋪頭咧，好似越南㗎啦，個 feel 啊！係啊，似越南 feel 咧，越南咧有露台啊嘛，有得海燈坐出面啊嘛。咁香港又好少有呢啲 feel 噶嘛。我哋越南開鋪頭嗰啲都算橫街啊、巷啊，咁好靜嘅，冇聲聲嗰啲㗎，都唔會話好似香港咁逼貼啊，冇空間啊。我啱啱睇係911，2001月。9月11號，將美國冧夢嗰個大廈落嚟。朝晏晝我過嚟睇，夜晚都即簽約啦。咁啊喺屋企收你個細路仔，問樣就可以食越南菜啦嘛。咁啊撞到個師傅越南人，佢話不如開餐廳啦。咁我哋開嗰陣時，初初都唔習慣運作啊，4個月，個業主就賣咗間鋪啦，賠一筆俾我哋啦。我師傅咧走咗去英國噶啦，咁我啲 friend 啊睇報紙話，不如我介紹呢間鋪俾你啦。呢個開咧係啊順化㗎，順化咧係啊我阿媽即係出世個地方㗎。離開越南咁耐，嚟香港都好掛住媽媽。間屋喺越南咧，我哋有掛越南旗嘅，或者咧我哋間屋咧擺胡志明嘅，好尊重佢，好尊敬佢咯。跟佢細個嘅説話嚟做人咯，人係要獨立、自由，跟住飽肚，先最尾幸福。咁啊4樣嘢咧，我覺得我諗起咧，做人個道理好好喎。我哋數船過嚟啦，我話去旅行，我去點都唔知，成個禮拜喺船度翻嚟香港。喺越南雖然生活嚟窮，不都幾悠閒，都幾舒服㗎。即係屋企兄弟姊妹多嘛，又團結啊，又開心啊，都冇諗計話開香港。咁啊，初初香港咧，我都好想翻越南啊，喊啊！冇自由，瞓醒有早餐派俾你咯，冇嘢做嘅，
人咧百幾200個人逼佢去偵察，即係等於坐監一樣咯。自己啲人暴動啊，先放辣彈入去咯，好驚啊！一諗起咧，我係一世人即係無端端會咁。話我哋偷渡離開國家嚟香港，家下全部嗰啲嘢 cut 啦，好多我老豆又退休啦，即退休，咁變咗咧，你話翻去咧咁樣點翻啊？不如婚宴咁後生，冇人嫁揾人結婚咯。喺人嗰陣時揾人介紹結婚，50蚊美金啊，所以做嘢俾翻人咯。我學到咁獨立啊，唔依賴人，唔靠人啊，要堅強啲啊！之前講啲嘢咧流眼水噶啦，諗起掛住越南啊，諗起嗰段時間又流眼水又喊噶啦，不過而家都唔會喊噶啦。